嘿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行花市嚇。咁啊，新年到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花開富貴喎。咁啊，最近咧新聞又講天氣咧好凍，咁啊呢幾日的確好凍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啊特登就嚟到林村呢一度啊，同大家睇下喺林村嗰度生長緊嘅桃花個情況係點樣喎。咁啊，究竟咧因為天氣凍會唔會影響個花期咧？咁啊，我哋今日咧請嚟啊江師傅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啊！咁啊，我知道咧一棵桃花啊，要好似呢一棵咁靚嘅桃花咧，要好多心機時間落去種喎，係嘛？呢棵桃花我哋已經用咗3-4年嘅心機喺度栽種佢，然後先有咁嘅機會成長到咁靚嘅桃花。當然亦都會天氣影響到嗰個開花啦，好似而家見到啲咁多嘅一粒粒白豆咧，先係花嚟嘅。咁如果啲尖呢啲咧，就係啲葉嚟嘅。咁如果你買咗一棵桃花翻去咧，見到好多葉走咗出嚟咧，盡量就搣咗佢。咁啲桃花咧就越開，即係唔會俾佢啲水分俾啲葉吸晒，咁供應翻俾啲桃花，咁個棵桃花就開得會好燦爛㗎啦。江師傅有樣巧妙嘢，我好想問㗎，我成日都有個唔明白嘅地方，就係話，喂，一棵桃花佢一年係咁生長，咁你點知？同埋你點樣可以令到佢係呢幾日開呢？一到11、2月嗰陣時咧，佢本來都仲有好多葉㗎。咁我哋計過今年係冇樣葉嘅，咁我哋就會將啲葉全部搣晒。棵桃花之前係一棵樹咁嘅啫嘛，好似好多葉，然後去到12月頭咧，我哋會淋水啦，盡量谷佢多啲水分，聽佢快啲開咯。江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嗱。今年咧出邊就傳聞，喂啲桃花又開嘅時間啊，又亂晒龍啊，唔係好啱時候啊。但係我嚟到呢一度，咦，你控制得好好喎。咁其實今年會唔會加下價咁啊？今年嘅花係比較少啊，咁個價錢就上升咗2-3成。咁啊，我相信咧新年流流啊，大家用多2個錢買棵靚桃花咧，都唔係好介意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乜嘢咧？市道好啊，升價，出年揾多啲咁先緊要㗎，係嘛？